係袁生你好，係啊，方先生，係你好，點啊？有咩講？張眉兄，係你好，係係啊，我想請教下，睇下你哋嘅對嗰個係12心點獵鷹嘅意見啫。想問下方先生，係佢嘅貼咧，愛拼者型行頭，係，你覺得離譜啲係嘛？你個觀點，我琴晚聽過晒你2次噶啦。係，咁啊，我有少少都係希望你作 analyse 啊。我咪就係嗰句啫嘛，我都而家呢度咧撳住咁樣咧推下嘅啫，唔需要太大力㗎，跟住拗兩邊就已經奠定勝局啦。裏邊家寶神駒一齊咧就拋甩咗後邊上心，都算係單打獨鬥，賽績優秀。點解成日講單打獨鬥賽績優秀就係嗰樣嘢係一個好即係成日都準確顯示到某啲馬，譬如奄尖大少同星暗有餘咧，單打獨鬥標甩咧嗰啲賽績咧好靈強嘅。咁心耀獵鷹嚴格計都未喺1400度入過位㗎，咁所以咧呢隻愛拼者型咧有機會咧可以喺出邊 cut 埋嚟搏個二碟嘅話咧，佢而家講緊係幾十倍啊嘛，咁梗係搏呢啲啦。啊出邊咧有啲歐洲動力啊，大外檔咧有啲上普進帳，咁但係心耀獵鷹呢度好勁啊，直追前面2隻馬，結果第1名中間嘅歐洲動力，第2名心耀獵鷹，第3名當旺，第4名京城三寶。你做乜揾條柴對住我？啱㗎啦，廢柴對廢柴啊嘛。冇人夠膽咁同我講嘢㗎。當然啦，點會有人同條柴講嘢？